大家好，我係 Alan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個係膕繩肌，即係大腿後邊嗰個橡筋繩訓練方法咯喎。好，咁我哋將條橡筋咧翹住一隻腳先，我哋咧如果方便就逐隻做啦。好啦，跟住另外嗰隻前腳掌踩住橡筋咯喎。咁我哋咧腳踭呢隻踩住呢隻腳踭，盡量唔好掂地。係啦，保持嗰個力可以按住個橡筋。好啊，跟住我哋提起少少，另外嗰隻腿跟住屈後，呼，係啦，盡量唔好挨住做，呼吸，又唞一唞先。好啊，跟住提一提，呼，唔好連續做，係啦，唞一唞，提起，呼，吸，係啦，如此類推。好，俾側邊大家睇，呼。就係咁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